撞鬼真定假啊？企喺佢門口望住佢，冇任何動作。但係其實係冇一個人喺度，或者冇一個物體或者影嘅。翻咗屋企之後，阿靜賢師傅就埋壇就問到底真定假？靜賢師傅，我聽講咧，你仲有另外一單奇遇喎，最近呢單奇遇係即係都係鬼故系列嚟嘅喎，仲牽涉埋阿 Natalie 添喎，係嘛？係啊，咁嗱呢單喺我嚟計咧，就叫聽落去個故仔幾恐怖嘅。係啦，咁啊嗱，詳情咧 Natalie 可以先講一講佢聽到嘅所見所聞先啦。係。咁就有一日啦，我同靜賢師傅啦，同埋嫲嫲佢工人，咁一家人一齊食飯嘅。喺食飯之前咧，工人無啦啦咧就捉住我同靜賢師傅喺度行埋一邊，咁我好驚咁樣，無啦啦就話啊有嘢想要你哋幫手啊咁。係咪即係嗰啲即時啊驚？你係咪出面借大咗？好多工人借錢㗎嘛而家。咁唔係，佢又好緊煞張咁有介事嘅樣，係啦，係就話我撞鬼啊咁樣，就同我哋講好直接。係。咁跟住我就話吓？撞鬼真定假啊？咁佢就話我連續幾晚都見到鬼咁樣。哇！第一晚佢又見到有一個女鬼長髮嘅，咁就一個婆婆嚟嘅，咁樣企喺佢房門口。佢當其時係做緊咩㗎？即係臨瞓啦，睇緊 YouTube 啊，定係點樣㗎？即係瞓瞓着咗㗎啦，凌晨嗰啲時間，係望住佢喺度，咁企起身嘅。咁開頭佢就以為嫲嫲夜晚無啦啦過嚟企喺佢房門做乜嘢咧？咁跟住屙嘢了。係啦，咁佢就話但係長髮㗎喎呢個婆婆。咁開頭佢心諗嫲嫲好似係短髮㗎喎，點解無啦啦長咗咁多嘅啲頭髮？咁跟住佢就望住個門口就心諗應該唔係嫲嫲啦。咁就應該係嗰啲嘢啦，因為佢話一嚟啦，嫲嫲短頭髮；二嚟佢無啦啦夜晚咁樣企喺佢門口望住佢，冇任何動作嘅，就咁望住佢瞓覺。驚唔驚咧？當時即係嗰個女人係目露凶光嗰啲定點咧？即係純粹係好平和咁望住佢咧？嗱，以我所知，聽翻個工人姐姐講咧，嗱，其實係當時佢望見就以為嫲嫲啦。咁其實佢有講過話嗌嫲嫲呢樣嘢嘅。即係開口嗌佢係嫲嫲啦，咁啊，但係嫲嫲就冇反應，就仲跟住就望清楚個樣啦。嗱，其實佢冇話目露凶光嘅，見到個五官，但係就唔清晰嘅。係啦，咁同埋當時其實幾黑嘅，因為熄個燈啊嘛。咁啊，總言之，見到一個人就長頭髮就唔係嫲嫲，咁確定咗之後咧，咁就佢開始知領嘢啦。係啊。咁點收貨啊？但係純粹見完跟住驚一驚咁，佢即刻瞓翻覺啊嘛。因為佢嗰陣時啱啱遇到呢啲嘢，咁佢反應唔到啊，佢就以為可能自己攰得滯咁樣啦。咁冇嘢啦，繼續瞓啦咁啊。係啦，咁去到第二晚又係同個地方，又係同張床咁。咁跟住今次佢就打側身瞓啦。咁佢就心諗側身瞓應該望嘅視覺唔會咁多啦啩咁。即係點啊？佢琴晚就仰睡嘅，就覺得瀨嘢。就今晚佢嘅方法就係試一試，側睡先咁啊，望唔到噶啦咁。咁跟住佢打側瞓啦，跟住一打側瞓佢就仲更加驚啦。咩料咧呢次咁啊？佢今次打側瞓，又係凌晨無啦啦醒咗，咁一醒擘大眼咧，就望到有個女人望住佢，係好近嘅，面貼面嘅。佢又唔係好似上次咁望真啲係咪嫲嫲先咁啊？今次唔係啦，佢真係嚇親，佢就見到有個女人好近佢啦，咁跪喺佢面前喺度跳舞，喺度手喐喐咁樣，唔知跳咩舞。咁佢嗰張牀咧，因為好近地下。所以佢就知個女人係跪喺度望住佢喺度跳舞。即係佢瞓下格床，跟住側睡就望側睡向翻落床嗰邊。冇錯，咁佢就話好近，今次幾乎貼到佢塊面咁，就係望住佢喺度跳舞。今次佢就真係即想喐啦，想走啦，但係真係喐唔到啊！今次即係再加埋有少少俾鬼責咁樣嘅 feel 啊！佢係啊，喐唔到咯，即係佢版本就話喐唔到，然後之後。
佢因為太驚啊，咁啊心裏邊又念下啲嘢咁啦，以佢即係用佢所知嘅嘢去念。佢係咩信仰嘅咧？佢冇信仰嘅。冇信仰嘅，就總之佢識就阿彌陀佛或者印尼版咁樣，佢就念啦。咁佢詳細又冇講佢念啲咩啦，係。咁可能係啲粗口啊念啦。咁但係佢話念到咁上下，個人開始攰就瞓着咗嘅。喂，有效喎呢啲。咁就之後就去咗第3日啦。哇！佢去到第2日兩夜都仲未同大家講，佢都幾大膽喎。佢應該係驚到即係以為係錯覺嚟嘅。係啦，佢可能唔敢講住啊，因為始終鬼神嘅嘢，佢可能都會有啲禁忌。係啦，咁於是者就連住發生嘅，連續。係冇錯。咁去到第3晚係點咧？佢今次點瞓咧？我想知。咁今次第3晚佢都照瞓啦，佢冇理睡姿啦，又係凌晨呢個時間。頭係對住個窗口，咁個人就望到佢房門口。哦，即係個頭係瞓近窗口嗰邊。係啦，係啦。咁佢冇閂房門嘅，即係連續3晚。係啦，佢平時都冇嘅，即係佢嗰個視線係望埋出個廳。哦，因為佢唔閂門瞓嘅。冇錯，佢望住個廳嗰個門。今次又凌晨無啦啦又醒咗，咁佢就見到係啦，見到個細路仔喺佢側邊咁樣跑咗出廳。直接跑咗出廳。哇！好忙喎，冚家嚟喎。係啊，跑咗出廳之後，個細路仔就唔見咗啦。佢視線就即正常就望住個細路仔嗰個。即係走咗就走咗啦。咁佢係咪覺得好開心咧？當時，喂，前2晚都係駐足喺度向我搞我咁樣。今次再嚟個驚喜就見到個大門口企個男人喺嗰度。哇！對住佢。新角色嚟喎呢個。係啊，咁跟住佢又係好驚，又想喐。佢又係喐唔到，又好似鬼壓床咁樣。哇！去到即係佢過咗今晚之後，去到第4日，佢都係覺得有個男人企喺個門口望住佢，但係今次佢就有個感覺咯。即係第4晚啊，第3晚完咗都未同你哋嗌救命㗎。未嘅，咁忍得嘅佢呢個工人好嘢嚟喎。因為第4晚啦，因為佢經過咗呢3晚嘅經歷啦，咁嘅折磨啦，咁其實佢都迎住出邊個廳咧，會有個男人喺度望住佢嘅。但係佢試過嘗試真係望出去，因為佢真係好驚嘅。咁但係其實係冇一個人喺度，或者冇一個物體或者影嘅。佢已經去到係想嘗試克服佢咯。所以即係前3日嘅嘢咧，佢係完全冇發生過嘅喺第4日裏邊。係啦，咁但係只不過係驚。佢驚咧就係諗緊需唔需要閂房門咧？但係佢又諗過另一個問題喎。如果閂咗房門，佢哋4個入晒房咁點咧？咁所以佢到最後佢係掩埋咗對門嘅。佢係好阿 Q 精神嗰啲喎呢啲。咁我即係我睇你唔到咁樣就當睇唔到㗎啫嘛。係啦。咁之後嗱過埋第4日啦，咁佢就咁啱我同阿 Natalie 就去咗嫲嫲嗰度食飯啦。咁佢又成件事就由頭到尾講翻晒出嚟啦。哇！佢終於求救。好佩服佢啊！佢係驚噶嘛，即係佢係淆底仔嗰啲嚟噶嘛，係嘛？佢驚啊，因為當時佢講嘅時候都個樣係青 B B 咁樣。係驚嘅樣，係驚嘅樣。同埋聽佢啲口吻係唔會講大話嘅，係啦。因為其實嫲嫲有2個工人嘅，係啦，佢係事發嗰個啦，經歷嗰個啦。咁另外一個咧都見到佢都驚嘅，但係佢冇見過嘅。佢淨係聽翻佢嘅版本啫。即係喂，其實即係可能係佢行衰運又好，或者佢惹翻嚟定點，即係淨係佢 feel 到嘅啫喎。係啦，佢遇到呢啲經歷。咁會唔會以為係佢即係有啲咩瞓得唔好定精神問題咧？嗱，都有諗過嘅，都有諗過係咪會關啲精神病或者自己諗出嚟啊？係啊，甚至可能太攰啊。但係因為以我所知喺嫲嫲屋企成日照顧佢一個嘅，咁啊真係冇乜嘢做嘅啫。係啦，咁同埋2個工人嘅工作量都應該有限嘅。係後尾所以就同我哋即係求救啦。咁跟住我哋2個都半信半疑。咁跟住後尾翻咗屋企之後，阿正賢師傅就埋壇就問到底真定假？咁上面就同佢講話你咁做啦。咁即係真嘅咯喎！佢覆實咗你係真嘅咯喎。佢冇答嘅，但係就教我點做。即係佢已經下一步啦，即係唔使答啦，直接叫你做嘢。係。咁嗱點解決咧？到最後嗱，其實我都半信半疑嘅，因為佢有佢講，我都冇見過任何嘢。係啦，咁同埋我自己入咗屋都冇乜 feel 啊嘛，或者冇乜。即係你平時係有感應嘅，
冇話敢唔敢認嘅，但係我聽啲咁多嘅經歷啦。如果遇到呢啲咁嘅嘢，或者屋裏邊有啲咁嘅嘢，都最低嘅消費就應該係會起雞皮，或者係唔舒服啊，有啲味咁啦。頭暈咯，我會頭暈。係啦，但係我去過嫲嫲屋企就冇呢個 feel，冇呢啲 feel 嘅，係啦，同埋都叫幾舒服嘅。咁所以都半信半疑，定係佢唔想撈作啲藉口出嚟。係。咁啊，但係冇啦，咁啊照喺壇度問啦。咁啊，壇就回覆翻啦，就話淨教我點樣做處理啦，已經去到唔同你講。咁啊，其實當時佢有啲物品嘅，就叫我準備啲香，係啦，同埋碌柚葉，係啦，咁啊，同埋教埋我咧，用碌柚葉去到咧嘅時候咧，就準備盆水，係啦，咁初頭我諗。你點解得咁少嘢？如果真係有嘢咁點啊？我諗真係有嘢，保護唔到你自己。但係個問題唔係多就有用噶嘛，係嘛？即係佢反而佢落嚟係有用啦，係嘛？即係你俾埋啲導彈你都搞唔掂嘅喎。但係就覺得就算係你同人打交都會有啲武器啊，即係嗰啲好似乜都冇，又好似合理嗰啲啊，連個保護罩都冇。如果真係有事上咗我身咁點咧？因為其實聽佢經歷，其實細心啲睇個角色咧，其實一家人嚟嘅。係喎，真係老人家、阿爸、阿媽、細路仔。但係我想問嫲嫲間屋佢喺度住咗幾耐嘅咧？即係會唔會佢因為以前聽嗰啲古仔就係話，你係咪住咗人哋，即係人哋喺度住開嘅，你住入嚟咁樣？係都超過10年到嘅，即係可能係嘢翻嚟嘅。係咯，可能真係工人姐姐帶嗰啲衰氣啊，或者嘢翻嚟咯。好，成家嘢晒翻嚟喎。係啊，遲啲問翻佢發生過咩事先係。咁就最後啦，因為我見啲架撐太少啊，咁啊，亦都唔想有啲咩錯失啦。咁我就再問一問林天武師傅啦。哇！即係呢下有啲斗膽喎，樓上嗰個柯打落嚟叫你去，你竟然唔信，跟住再問師傅。唔係，其實信嘅，只不過我覺得多一個防備好似明白，即係兜個底啊，係啦，安全啲咁解嘅，係啦。咁之後就林天武師傅啦，就俾咗2道符嘅，咁一條就叫護身符啦，另外一條就叫兵符嚟嘅，係啦。咁護身符當然啦，就係帶住嘅時候去做個成個儀式啦。咁兵符咧就係到最後嘅係啦。咁如果真係有啲咩事咧，係呢個嚟救兵嘅，即係可以用可以唔用嘅。係啦，甚至係叫做可能叫攻擊啦，但係我未用過，未知係點嘅。咁但係袋住過去嘅啫。即係明白，即係穩陣嘢嚟嘅。係啦，因為其實上邊冇講到呢樣嘢咧，我相信都個嚴重性唔係太大嘅。即係求其裝個香，只不過碌柚葉咁樣。咁去到啦，就帶住啲架撐啦，去到啦，咁就幫佢清屋啦，係啦。清屋即係點樣咧？清屋就用翻頭先講嗰啲法寶啦，即係碌柚葉、黃皮葉同埋一盆水啦。跟住就灑水。係啦，灑水。咁之後同埋到最後就會裝翻香嘅。咁個步驟就係都係似我哋平時拜四角咁樣，即係由其中一個最入嘅角落頭咁樣一路灑翻出去門口咁樣，逼翻出嚟。係啦。咁之後就係到最後再各位啦，再點翻支香就叫封屋咁啦。點翻支香係咩意思其實？點翻支香係只不過係叫可能真係話俾你聽搞掂咁咯。係啦，明白。嗰日有冇見到？有冇 feel 到？係咯，我都好好奇嘅啦。係啊。嗱，當日我都覺得喂咁隆重，可能要有啲嘢睇下咁喎。即係譬如你入到去間屋見到個賊，咁個賊都會呆咗或者會攻擊你啊。係。但係去到就其實乜嘢都冇嘅。你又睇唔到佢，咁你點肯定佢係清走咗啊？又問翻佢，搞掂未啊？咁係。係啦，咁所以當時咧，我做完晒成個流程咧，我唔知係得唔得嘅，但係只不過照翻個流程去做嘅。OK，咁之後做完啦，咁第二日我再問翻工人姐姐啦。我問翻工人姐姐啦。喂，有冇再見過啦？嗱，跟住佢話從此冇見過。從此冇見過。但係佢最後講一句：哥哥，咁我應唔應該閂門瞓覺？呢個笑位嚟，因為佢真係太驚，即係喺個概念裏邊閂唔閂門係重點嚟嘅。因為其實佢一路都掩緊門嘅，因為佢驚閂咗門又開唔翻，係啦，但係唔閂就望到出邊，困獸鬥，係啦，咁所以佢一路都掩住門嘅。咁之後到最後，因為我同佢講放心啦，搞掂晒㗎啦，咁就叫佢照翻平常咁樣開門瞓，係啦，咁啊其實冇乜問題嘅。
但係搞唔搞掂，其實原來即係唔係啲肉眼或者你 feel 到嘅嘢嚟嘅喎，可能你都要問一問翻上面，即係埋壇問一問係咪搞掂咗嘅喎。到最後我都冇去問個結果嘅，但係因為其實事實已經知啦，咁即係佢已經冇再去到一個禮拜我再問到佢一次，都係完全冇晒事㗎啦。係啦，咁到依家一直都係咯，都係已經冇晒，冇再開 party 啦佢哋。即係但係佢原來處理嗰個方法都幾顛覆咗我個想像，可能我睇嗰啲鬼片睇得太多咧。即係林正英要鬥法咁啊！係咯，即係原來係原來搞掂咗就搞掂咗㗎咯。咁阿姐姐有冇即係多謝你啊？好開心咁啊！終於瞓到覺咁啊！嗱，佢冇話咩嘅，但係嫲嫲就封利是俾我咯，係啦。但嫲嫲信唔信有嘅咧？嫲嫲話有咩未見過啊？係咪？嫲嫲個仔話俾我聽有咩未見過就信啫，嫲嫲都有料到嘅咩？嗱，因為佢其實冇見過嘅喺間屋度，同埋另外一位姐姐咧，因為佢哋分別瞓2間房噶嘛，嫲嫲就瞓主人房嘅，因為其實呢個係普通嘅公屋居屋嘅格格啦，咁其實3間房，咁啊一個眼鏡房啦，同埋一個主人房啦，咁嫲嫲就瞓主人房嘅，咁。見鬼個工人咧就瞓最近廳個房，咁另外個工人瞓中間間房嘅，咁分別最入嗰2間房反而冇見到任何嘢，因為通常你聽啲酒店嗰啲咧尾房係差啲嘅嘛，但係反而唔太關事咯。但係其實另外個工人又驚唔驚咧？即係佢又會唔會見到賴晒嘢咁？佢又唔會講大話啦咁樣係。佢都有少少驚嘅，因為聽佢嘅經歷係啦。咁就完美解決咗啦。完美解決咗啦。呢個故事係教訓我哋，即係話俾我哋聽，有嘢嘅話都係盡快搞佢啦，同埋揾你搞佢啊嘛，係嘛？順利嘅話應該係可以嘅。好，明白。多謝正賢師傅同 Natalie 啊，今日。感謝收睇今集天賦圓滿，歡迎各位喺留言區加入討論，同埋 like share 呢條片，同訂閱呢個 channel，同埋亦都可以撳個鐘仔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〜